齊齊 support 我哋嘅功能界別嘅，好唔好？好，有請我哋嘅功能界別候選人。哇！咩事啊，余老闆？余老闆，你有所不知啊，你都知啊，我喺東莞有間玩具廠，最近嗰啲膠料又加咗，人工又加咗，成本重咗好多。仲有喎，嗰間電廠啊，突然間得閒停下電，真係好慘。咁你呢排點啊？真係同是天外淪落人，真係好慘㗎。即係之前嗰排又推咩加工貿易政策，呢一排又整咗100幾億個呢個勞動合同法。即係搞到我哋呢啲生意真係好難做㗎，咁可以點算咧？喂，你兩個，象哥，喂，象哥，你好，象哥，想揾你嚇。嗱，你兩位講到呢啲問題咧，我都好理解。的確咧，而家營商環境咧係相當困難嘅。呢次我參選連任呢個立法會議員咧，我係會向當局反映你哋嘅意見，仲有咧，而家香港嘅經濟咧，要朝住創新同埋知識型經濟發展先有出路。我哋仲要配合國內嘅改革開放，向住國家經濟改革嘅方向發展。我哋仲要咧係加強兩地嘅經濟融合，推動港台同埋粵港經濟發展，先至有前途嘅。咁後咧，我哋要加強同業界溝通。我哋揾個地方慢慢傾下啦，好唔好？真係好，多謝你。多謝大家。真係有象哥冇甩拖嚇。民建聯嘅朋友，你哋好啊！好！我哋而家嚟呢度咧係打緊仗，除咗我哋5隊嘅直選議員要打仗之外，我哋漁農界都要打仗。因為點解咧？而家你睇到咧，油價不斷飆升，搞到我哋漁民咧出海都困難。我哋本來養緊雞嘅、賣緊雞嘅，而家咧政府又話要收牌，又話剩。搞到食物安全咧都成問題，所以我哋而家要求咧，特區政府應該要將食物安全擺喺首位，為我哋嘅未來下一代將食物搞好，打堂同會。好，我哋漁農界朋友去咗邊度啊？你支唔支持我繼續嚟啊？多謝你哋。支持攞到129個區議員嘅議席，所以我哋要將我哋市民嘅心聲由區議會再帶入立法會，好唔好？好。咁啊，謙哥，你有咩抱負咧？好多謝大家俾我呢方面嘅支持，民建聯能夠有代表參選我哋立法會區議會嘅議席，呢個係大家兄弟姊妹上上下下大家一齊努力嘅結果，同時亦係我哋社會各界友好長期對民建聯支持愛麗支持下面所能夠俾我哋嘅機會，我哋大家兄弟姊妹